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今日嚟到 HKDI 咪冇錯，大家見到咧後面好多音響啦，亦都好多相啦。咁即係乜嘢嚟咧？就係啊 B&O 啦，同 HKDI 仲有 HKIPP 搞嘅一個展覽啊。咁今日同大家嚟睇下咧呢個開幕禮啦，亦都帶大家睇下呢個展覽咧有啲咩咁精彩。咁其實咧真係好多嘢睇，有音響啦，跟住有咗好多啲好出名嘅攝影師影嘅唔同嘅相片啦。咁所以咧都同大家介紹翻咧今次嘅展覽嘅，咁啊唔好錯過啦。咁啊帶大家睇下先。咁我係嘉豪啦，係其中一位今次嘅策展人。咁今次呢個展覽呢，就好多謝 B&O 咧贊助，我哋可以見到呢，今年其實呢，就正係 B&O 嘅100週年啦。咁今次呢個展覽呢，我哋係將聲同埋畫呢兩個融合咗。咁其實聲畫同步咗之後呢，就有我哋之後嘅電影啦。原來啲留聲機呢，同埋呢一個攝影術呢，其實係工業革命之後呢先至發明嘅喎。咁呢，距離我哋而家呢，啱啱就大概200年左右。咁呢200年間呢，其實大體呢嗰個技術都冇乜點轉變嘅。而我哋今次呢個展覽呢，就嘗試呢去記錄呢個30年間嘅轉變嘅。Hello， 吳 Sir。Hello， 你好。Hello， 吳 Sir。呢部機睇下先。好，快睇下呢部嘢先啦。嗱，由呢一個櫃咧，我哋可以見到都係阿 Sam 嘅作品啦。咁下邊由左至右咧，其實就係好多年間我哋香港嘅攝影師攝影嘅一個 workflow 嚟嘅。好，咁其實咧頭先都提到啦，我哋攝影術啦同埋音響啦，其實都係呢30年間啦，由80年代啦順序咧去到2000年嘅。咁我哋咧可以睇到啦，呢一度咧由80年代嘅攝影嘅 workflow 咧，其實都係咧先影寶麗來啦，跟住影 slide 或者影負片咧，再去做印刷稿嘅。咁印刷稿咧，我哋就叫做4色印刷啦。以前咧都係用 CMYK 去印刷。咁幾時開始轉咗呢？就係啱啱過去呢2年呢，大部分嘅 printer 咧都轉咗做 sRGB。咁所以我哋希望咧通過呢個展覽呢，完全可以記錄咗由 analog 轉做 digital 嘅一個 process 嘅。呢啲感覺翻晒嚟。我80年代尾咧就喺啲廣告公司咧就做 account executive 就跟 job。咁咧就見過我哋公司咧嗰陣時 Cinetam 咧已經係嗰啲 4A 嚟嘅，有成6個至8個嗰啲做稿員嘅，即係要執好多稿啦。呢啲就係嗰啲打稿嚟嘅。當年咧就其實照片啦、菲林啦就為菲林啦，咁有啲執字粒㗎啦，咁就將稿砌翻出嚟啦。而家睇見呢啲咧，全部都係我哋嗰個年代咁樣咧，打稿一稿又一稿，一稿又一稿。如果嗰啲明星一唔中意咧，又再打過嚇。嗰陣時，當年都幾千蚊套打稿㗎嚇，即係嗰陣時好貴嘅。但係唔知點解嗰陣時又好有錢㗎喎嚇，所以咧就冇問題嘅，幾多都照做嘅嚇。所以當年啲廣告公司真係好犀利，好多人嘅，一間 4A。差唔多成100人啦，80-90人嘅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叫得 4A 啊。即係如果你得30-40人，你肯定係普通嘅廣告公司。跟住咧就係我都希望咧呢一個展覽咧能夠有咁多人嘅支持啦，希望祝呢個展覽咧有一個圓滿嘅序幕同埋結束，係啦，多謝晒大家。因為今次好多謝 B&O 咧，除咗贊助我哋今次見到一個咁靚嘅展覽之外咧，仲贊助咗一個比賽，設咗一個獎學金咧俾我哋嘅同學，成為一個好大嘅誘因咧，令到佢哋好努力咁樣去做自己嘅作品。咁我教咗都8年啦，其實我係好少見到同學咧係咁盡力去完成佢嘅功課嘅。咁所以真係非常多謝 B&O 啦，你哋俾到一個好大嘅推動力啲同學仔。
喺呢個展覽入邊，以菲林時代嘅原始影像作為載體，重現傳奇巨星嘅舞台風采，同埋唱片封面背後嘅創作故事咧。我哋呢5位嘅攝影大師啦，我哋有 Johnny Koo、Sam Wong、Campbell、張文華同埋 Franklin Lau， 多謝你哋當年喺你哋嘅崗位上邊做到最好，我哋先至可以用金錢去買呢一啲咁樣嘅作品，令到我哋可以將最經典嘅畫面傳承落去。咁正如啱啱嘉豪啊同埋 Carl 咧都有分享到，我哋今次點解可以咁成功咁樣一齊合作呢？其實真係源自於大家對於設計同埋對於藝術，大家都有一個共同嘅理念嘅。咁喺 Bang & Olufsen 我哋呢一度咧一直都深信，我哋嘅音響設計同埋音樂媒介嘅技術，其實兩者都係不斷共同咁樣去成長嘅，亦都見證住由類比音樂啦，去到數碼化啦，甚至乎而家串流音樂嘅一個時代嘅演變。咁今次展覽咧去到11月12號啫，所以咧如果未睇咧，記得快啲嚟睇啦。咁頭先其實咧聽除咗嘉豪之外咧，好多唔同嘅嘉賓都分享咗好多今次展覽嘅一啲特點啦。咁亦都係咧，即係嘉豪都有講到啦，即係我抽咗佢某幾句咧去講解啲展品嘅嘢。咁啊，呢個展覽其實咧真係好想大家親身嚟睇嘅。咁除咗其實咧見到啦嗰個音響嘅進程啦，由黑膠碟啦、CD 啦，即係去到咧後面數碼化啦，即係慢慢個進程其實同咧即係而家我哋攝影啦，即係又係最初即係菲林嘅 RAW 啦。或者去到而家，即係一路去到數碼化啦，呢個年代啦，亦都係完全數碼化，連後製都數碼化啦。咁其實成個進程咧，其實即係跨世紀嘅一個，即係完全係嘅唔同晒嘅。咁成日呢個展咧，其實好值得嚟親身嚟睇，睇下一啲咧，即係以前嘅作品啦，佢哋係點樣去做啦，亦都有啲音響咧，俾大家去回望翻。哦，以前啲音響嘅設計真係好靚，即係我自己真係覺得咧，啲 BMO 嘅音響真係好靚嘅，即係由佢以前即係嘅舊型我都好啦。其實咧，佢擺到而家都似藝術品咁樣嘅。咁其實咧，相片亦都係一樣啊。咁所以咧，就希望咧大家咧去親身去睇下啦。即係因為如果我完全拍晒出嚟，咁其實可能咧，即係就可能會清楚啲，但係咧變咗其實你會睇唔到佢親身個感受嘅。因為有時有啲相啦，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開其他 YouTuber 有出個片啦，都講到啦佢個 texture 啦，或者現場佢一啲孤本啦，一啲即係佢當年嘅一啲即係嘅相片啦，咁其實係好值得嚟睇嘅。咁亦都係 B&O 嘅音響，亦都係咧即係好難得可以喺度咧見到咁多款咁經典嘅型號嘅。咁今日分享咧就其實咧就好叫做冇咁長啦，簡短啲啦，但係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樣嘅分享啦，亦都希望大家會支持翻即係今次嘅展覽，無論係咧即係我哋嘅攝影師啦，又或者係 B&O 啦，其實都好值得嚟睇下支持下嘅。咁記得下面留言一齊傾下，你覺得咧即係邊啲係你嘅經典啦，亦都係細個覺得邊一啲咧明星嘅相啊，又或者係 CD 封套係覺得係好有回憶嘅咧，歡迎下面留言啦。咁就好似我咧中意佢嘅耳筒咧，即係覺得好經典啊。係啦，咁一齊留言傾下啦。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。好，拜拜。